今日帶大家去韓國首爾品嚐地道人參雞。呢間餐廳已經榮獲多年米芝蓮1星評價。餐廳位於市廳站10號出口，直行2分鐘就到。餐廳都好多位，唔使排隊就可以就座。睇睇餐牌貴唔貴先？一客人參雞韓幣2萬won，大約港幣120蚊。想補啲嘅話，仲可以叫人參烏雞添。我哋3個人就叫咗2份人參雞，1份烏雞。你睇幾夠火候？每人仲送杯韓國清酒，細細杯，飲落都幾甜。你睇下啲人參幾粗幾大支，總評係位置方便，餐廳坐得好舒服，唔使排隊，加上有米芝蓮嘅加持，點都要試一試。